多馬，係咯，乳牛咁喎，呢幾隻4隻。啲人都話呢度又唔興蒙牛噶啦喎，嚇。嗰隻馬仔個樣好靚啊！嗰隻馬仔個樣個頭咧，拉啲馬去食放草咁啊！呢個好得意啊，大肚噶呢個白色鼻梁嗰隻馬咧，好得意啊！見唔見到啊？睇唔到啊！你嗰個鏡子好可愛啊！馬仔，哎呀係啊，佢隻嘢嚟嘅，都係白色鼻梁嘅隻馬仔，好可愛。哇！呢個輝騰石立草原啊，蒙古。唉，原來蒙古包好凍啊，外邊藍天白雲都好啦，好乸凍，但係真係個景又好靚，好無敵，好值得再嚟嘅呢啲地方。